Hello，大家好，歡迎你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 英國生活英語講正啲。我係 Amanda。今個 session 呢，同大家講一講呢幾個我哋叫做 modal verbs， 即係話 can 啦、could 啦同埋 might， 其中一啲特別嘅用法。通常呢，我哋實際講英文嗰陣時候咧，或者寫嗰陣時候咧，呢三個嘅 modal verbs 咧都有一啲特徵，咁我哋可以留意一下。希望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啦。Right， 如果可以嘅話咧，大家 like 啊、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或者係撳鐘仔 click 個 like 咧，就可以免費訂閱所有我哋嘅英語嘅 sessions 啦，同埋同大家可以一齊分享一下英語嘅小知識。OK， 合之開始，我哋講第一個先啦。Can 我哋嘅用法係點做咧？通常咧 can 咧，我哋嘅解釋咧就係話有可能發生，或者係個可能性咧就係高好多嘅，即係發生嘅可能性咧係高好多嘅，比較上嚟講 ，OK， 咁呢一個咧，我哋正常嚟講咧係當一個現在式去利用嘅 ，right？ 咁睇一睇啲例子好唔好啊？通常我哋講或者寫英文嗰陣時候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利用到呢一個 modal verb 啦 ，can。有幾個例子同大家一齊睇睇。第一個 ，you can try it， 即係話嘅意思咧，你可以試下。You can try it。第二個咧就話 ，you can try this way。例如話有人想問你問路嘅，或者揸車嗰陣時候，你可以同佢哋講話，你可以試下呢一條路點去啦。OK，you can try it。第三個咧就話 you can see Johnny there。You can see Johnny there 就話你可以你喺嗰度咧就可以見到阿 Johnny 噶啦。OK， 嗱，表面上嘅意思咧就係咁講。You can try it， 你可以試下。You can try this way， 試下呢條路咁走啊。或者係 You can see Johnny there， 你會見到阿 Johnny 喺嗰度嘅。嗱，三個嘅意思咧都係話其實可以咁解。但係咧喺英語上咧，如果係想表達可以咧，都有幾個程度嘅。OK， 咁如果想講個程度咧，可能係未必見到嘅，或者係未必做到，或者係未必發生到嘅咧，我哋其實咧就唔應該用 can 呢個字去講出嚟啦。Right？ 咁我哋咧就應該利用 could 呢個字去表達我哋想講嘅嘢。我哋利用 could 呢個字。Right？ 咁 could 嘅用法咧就係講一啲有可能性嘅嘢，但係咧個可能性咧係比較低啲啦，即係未必會發生嘅咁嘅意思。Right？ 未必會發生啊。OK， 呢一個字咧，如果係用講一啲未必會發生嘅動詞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呢個字亦都係可以當做一個現在式嚟到應用嘅。咁正常我哋即係喺香港嗰陣時候，有啲先生就話，can 嘅過去式咪 could 咯，咁其實係錯嘅。OK， 唔正確嘅，應該係 could 咧。如果係想表達一啲特別嘅意思嘅話咧，could 咧我哋當做一個現在式嚟到睇嘅。Right？ 咁我哋睇一睇個例子咯。用翻頭先嗰三個同一個例子，但係咧我哋轉咗佢做 could 嘅啫，即係話 you could try this， 你可以試下。
但係未必會得嘅咁嘅意思啊。個含義 You could try it。頭先嗰個咧就係 You can try it。呢一個咧就係 You could try it。你可以試下，但係未必可能得㗎嘅意思。You could try this way。問路都係啦。頭先你可以話You can try this way。你頭先想講咧 You can try this way， 即係話你去到個目的地咧，個勝數就好高嘅。但係呢一個咧，其實講嗰個人咧就未必去有100% 嘅可能性。Right? You could try this way。得唔得就唔知㗎，你可以試試啊咁解。所以個可能性咧係低好多嘅。Right？ 第三個咯，亦都係同一個句子，但係用咗嗰度 could 嘅啫。You could see Johnny there。有可能見到個 Johnny 啊喺嗰度，但係咧可能性就唔係好大嘅啫。頭先講嗰句咧 You can see Johnny there， 即係包含嘅意思咧，阿 Johnny 咧差唔多係一定會喺嗰度㗎啦。呢一個咧未必推斷嘅啫嘅意思。Right? You could see Johnny there。所以 can 同 could 咧，除咗喺個 tense 用途嗰陣時候咧，亦都係想講啲可能性高或者係冇咁高嗰個情況去利用嘅。OK， 咁跟住下一個咯喎，下一個我哋有個 might 呢個字啦。由 might 咧，其實嘅用法咧就係亦都係講過因為個可能性高與低嘅問題。如果你想講一個可能性係差唔多係微乎其微嘅話咧，你就需要用 might 呢一個字去到表達你嗰啲句子，即係想講個情況。OK， 咁同大家用翻同樣呢3個句子去睇下個意思咯。第一個 You might try this， 或者係 You might try it。你可以試下點用嘅，但係咧，其實有可能都未必得嘅。咁表達嘅意思 You might try it， 或者係第二個句子咧 You might try this way。你可以行呢條路試下嘅，但係咧就好大機會唔掂嘅。想表達呢個意思，即係可能呢個係 shortcut 啊，呢一個係即係唔係一啲正統嘅路途嚟嘅，好迂迴曲折嘅，你未必去到嘅話咧，就用 might 呢個字 You might try this way。 或者係第三個 You might see Johnny there。 You might see Johnny there， 你有可能亦都係解見到個 Johnny 嘅喺嗰度，但係見到個 Johnny 嘅可能性咧係微乎其微咁解。OK， 咁呢3個咧，其實對於我哋日常英語咧同工作上或者係自己朋友講嘅英文咧係相當之重要，係相當之有用。Can、could 同埋 might。OK， 呢3個 modal verbs。Right， 咁希望大家覺得呢3個 modal verbs 咧係對於有幫助啦，自己。Right， 最重要就係 practice makes perfect。Right， 如果有咩其他嘅問題嘅話咧，可以留言或者 send email 俾我啦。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有咩問題可以直接同我聯絡啦。同埋以前嗰啲 videos 咧，可以大家去重溫啦，或者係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助到嘅。Alright, so this is the end of the lesson, and we'll speak to you soon. Bye now.